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蘇芙啦。呢個 channel 主要會教大家舒痛治療、居家伸展、冥想靜心。對於一啲想針對性舒緩痛症嘅朋友，或者做開運動覺得肌肉繃緊，又或者純粹想喺屋企輕鬆做下伸展嘅男女老少呢，你可以就咁戴上你嘅耳機就可以隨時隨地做運動噶啦。咁我希望可以透過呢個 channel 同大家分享伸展同埋瑜伽嘅樂趣啊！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呢？而家喺條街度，無論係男女啦、細佬哥或者係老人家，幾乎呢我哋都係機不離手嘅。咁我哋無論係唞緊啦、休息緊啦、打機啊、做嘢啊、覆 email 啊、覆信息啊，其實我哋全部都係用手機噶。搭緊車又用電話啦，返到公司又用電腦啦，夜晚再睇埋電視添。我哋呢其實接觸呢啲電子產品嘅時間真係越嚟越長啦。你諗下啦，其實而家有啲 BB 仔啊，佢未識講嘢，已經睇緊一啲電子產品啊，當成電子奶嘴啦。咁更何況呢，之後越嚟越大嘅話呢，其實我哋一人一生呢，就會睇好多呢啲咁嘅電子產品。咁我哋冇適當嘅休息呢，長此落去唔單止會令到我哋嘅眼睛疲勞過度啦、充血啦、乾澀，最嚴重啊就可以永久失去視力添啊。咁其實呢，我就唔係想嚇大家嘅。我只係大家咧想有翻個意識，我哋閒時咧有一個意識，要做一啲保護眼睛嘅動作。咁平時咧做一啲肢體瑜伽，即係平時嘅瑜伽動作，你就聽過啦。眼睛瑜伽你又聽過未呢？好啦，今集就帶大家做幾招啦。眼睛瑜伽其實換言之啦，就係我哋平時成日講嘅護眼操啦。咁其實呢一個護眼操咧，係幫助增強翻我哋眼睛附近，其實都係一啲微細嘅肌肉嚟噶。咁我哋定時做下呢個眼睛瑜伽啦，唔單止可以舒緩眼部乾澀啊，增加翻我哋嘅眼睛嘅血液循環啦，改善我哋嘅疲勞啦。咁當你隻眼仔精神咗，自自然然就可以改善你嘅專注力啦，仲可以係減低你嘅黑眼圈添啊！咁不過咧，暫時就未有一個說法咧，就話可以改善到近視啊、遠視啊等等眼部已有嘅問題嘅。咁其實呢啲眼睛瑜伽咧，其實我哋閒時可能做緊嘢啊，又或者去緊廁所啊，我哋有個意識咧都可以做噶。所以咧，無論隨時隨地你都可以做到嘅。如果大家準備好嘅話，我哋可以隨時開始噶啦。今次呢個動作呢，好似頭先咁講啦，我哋係唔需要用瑜伽墊啦，又或者一啲特定嘅地方嘅。隨時隨地，任何時候搭緊車、做緊嘢、喺廁所，你只需要喺一個咧寧靜嘅地方，你可以專注做到以下嘅練習就可以噶啦。好，第一個動作呢，十分之簡單啊，我哋就叫做八字按摩法啦。其實呢，就即係八字形咁樣轉動你嘅眼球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喺一個寧靜嘅地方啦，坐低啦。咁我哋想象一下咯，前面呢有一個好巨型嘅八字，即係數字嗰個八字啦。咁跟住呢，你而家試下用你嘅眼球一路沿住呢個八字去移動嘅。咁可以先由順時針開始啦。慢慢畫一個八字，好慢嘅。每一個轉彎，每一個地方咧，你都可以，你都好想沿路咁樣行，一路移動。好啦，移動完一個八字順時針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試下逆時針嘅方向畫一個八字。記得咧，每一個轉彎抹角咧，我哋都一定要係行進佢嘅。好啦，如是者重複3次。咁我哋呢個動作咧，其實可以訓練我哋嘅眼睛嘅靈活性啦，同埋協調性嘅，仲可以增加我哋嘅眼部血液循環添。第二個動作
就係我哋嘅大拇指聚焦訓練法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呢，先攞咗隻右手出嚟先啦，將你嘅手臂向前伸直，咁我哋嘅手指公向上邊舉，好似俾一個叻人哋咁樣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專注望住自己嘅手指公，之後啦，將你嘅手指公慢慢移去你個鼻哥嗰度，咁你隻手呢，當然手踭係要屈曲嘅。好啦，隻眼呢，唔好離開嗰個手指公喎。好啦，然後慢慢再將你嘅手指公離開，伸直向前邊。好啦，如是者重複10次嘅。最後一個動作啦，呢個係曾經一個日本節目咧，一個爆紅嘅眼部瑜伽嘅姿勢，可能大家都有聽過噶。不過咧，嗰個動作咧係有少少古怪嘅，咁所以大家不妨試下啫。咁如果覺得係有用嘅話咧，我哋就係可以分享俾我聽啦。又或者係如果你覺得係太古怪嘅話，咁你就可以 focus 翻頭先嗰兩個動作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一齊嚟玩下咯。我哋先將我哋嘅嘴巴咧係一個 O 型先 ，O 型嘅。好啦，我哋將我哋嘅面拉長去 O 到你咧，連個鼻哥咧下面都可以感覺到咧有一啲拉伸嘅感覺嘅。好啦，你而家維持住呢個 O 型嘴咧，hold 住，咁然後咧隻眼咧慢慢好似咧反白眼咁樣嘅，向上望3秒鐘。向上望嘅同時咧，我哋而家試下，好似有啲嘢好好笑咁樣，將隻眼咧眯埋起身。咁你而家個動作就係個口咧就係 O 型啦，隻眼望咗去上邊反人白眼，然後咧再笑下去嘅，隻眼咧眯一眯。咁呢個動作咧可以反覆做3至5次啦。你 feel 到咧嗰個肌肉咧有發力同埋繃緊嘅。呢個動作啦，咁個日本節目就話唔單止可以舒緩眼睛嘅疲勞啦，傳說中仲可以減低黑眼圈。如果大家記得試咗有效果嘅話咧，話俾我聽喎。除咗以上面嘅動作啦，大家要記得平時我哋都要做好一啲好嘅習慣喎。例如啦，第一就係一啲20-20-20法則啦，即係意思係我哋用眼20分鐘睇 mon 嗰啲睇咗20分鐘嘅話咧，就要睇20英尺外嘅物體咧20秒嘅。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你用20分鐘電腦望出邊咧，就望翻20秒，係啦，跟住先至再望翻電腦。咁用呢個20-20-20法則嘅話咧，你就可以令到眼部咧有一個適當嘅休息啦。再加上咧，你就應該要成日眨眼啦，用一個蝴蝶眨眼法啦，即係好似咧蝴蝶喺度跳緊舞咁樣啦。咁快速眨眼20下嘅話咧，可以幫助我哋嘅眼睛保持濕潤啦。跟住之後就得閒反下白眼啦。雖然前面冇你憎嘅人啦，但係反白眼咧可以運動到我哋眼部唔同嘅肌肉啊，都係可以保持肌肉嘅靈活性嘅。咁最後啦，就係平時咧記得食嘢嘅時候啦，你可以食一啲有益眼部嘅維他命啦，例如維他命 A 啦，係啦 E 啦 Omega 3啦，咁同埋出去曬太陽嘅話啦，就記得戴下呢個防紫外線嘅眼鏡啦。今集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資訊，可以隨時留言分享話俾我聽噶。如果中意我呢個 channel，可以 follow 我嘅 IG 支持一下啦，又或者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呢個 podcast，又或者留 comment 俾5星評分我支持一下。好啦，下次再傾啊，拜拜。